全部嘅物品嘅，唔可以放喺酒店嗱，唔好放喺酒店房間，因為咧我哋要離開啦嘛，因為我哋要去德慶都要開個幾兩個鐘，個半鐘到啦，預計就個半鐘到啦，咁跟住嚟講嘅話咧，就物品要全部攞好，千祈唔好遺留，一定唔可以放喺房間，因為我哋聽日係唔會翻嚟端州區㗎啦，雖然喺肇慶，但係已經唔同嘅位置聽日就從端州區就去到呢一個咧，就係德慶德慶縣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全部行李攞齊上車，唔好遺留。剛剛回鄉證咧俾翻俾大家啦，咁大家咧一定要保管翻好，係啦。咁你喺酒店嘅嗰個樓梯嘛，即係我話你坐嗰個直 lift 喺一樓嗰度俾我係啊。咁你係喺地下，即係唔使你轉嚟轉去啊嘛，係啦。喺翻你一樓嗰度咧，俾個房卡俾我得㗎啦，即係落翻到一樓俾翻個房卡咁就唔使你咧，就係自己上11樓，又唔使你咧，就係話一上一落又要等 lift。個 lift 好似好多咁你冇睇佢好多都幾慢堂 lift 都真係，所以咧大家就係啦。落到去一樓見到我，跟住咧就俾個房卡俾我，然之後咧你就可以上車，係啦。提早1-2分鐘啦，7點搭3前啦，1-2分鐘再講多次一陣間到咗，大家咧就可以翻酒店休息。如果想行呢一個咧，就係牌坊街嗰個紫荊西堤咧，因為南程有個西堤大堤咧，雖然嗰個噴泉咧就係呢一個星期一唔開啦，但係咧紫荊西堤你有噶嘛？今日就係嗰啲文創街，就係你今日樓下嘅呢一個步行街嘅縮細版。咁師傅咧，因為會開翻車開翻去咧文創街嗰邊嘅。其實咧一落咗車你就對面就係噶啦。不過阿蕉都會帶住你哋過去。跟住咧我會翻轉頭。大家咧如果要上 WiFi 嘅話，咁你就咧要去打翻去前台4個8。如果佢處理唔到嘅，阿蕉就會打翻香港房門，阿蕉會上嚟。你要成個門打開，你唔好開條罅，因為抽出條罅我唔敢推啊，你明白？我唔敢推係啦。我哋就喺呢度咯。係啦，所以一陣間大家你可以喺呢個位行下街，因為師傅咧一陣間咧就幫我哋或者送我哋翻酒店之後咧，佢就會停喺左手邊嘅嗰個酒店嗰個位置㗎啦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送咗唔去行嘅團友，跟住咧師傅就會直接翻去停車場，你哋順便就可以跟埋過嚟。對面就係牌坊，係啦。紫荊西堤你都可以見得到㗎啦。夜景肯定冇香港咁靚，不過咧有另外一種即係一種嘅漂亮啦不過咧翻嚟嘅時候，大家就自己慢慢行翻嚟，因為咧佢確實呢啲車真係停唔到。係冇錯，但係唔開嘅星期一。嗱，而家都開住，大家派夾冇得射上去啊！邊個你講緊？係喎，都可以啊，當係啦，當係啦哥哥好幽默冇錯，當係啦冇錯，啱啊 ，OK， 咁樣係咯。因為佢星期一唔開嘅，星期一咧佢呢一個要維護，所以咧佢就可以睇下啲右手邊咯。反正都係嗰句啦，如果要去嘅一陣間就唔使落車，師傅咧一放低晒，跟住咧就會翻去左手邊嘅嗰個咧停車場，跟住咧你就可以跟住即係你可以跟住師傅就係咧到咗呢個位，你就行過去對面，影下相、拍下照或者行下咁樣跟住咧就自己行翻去，不過咧都係嗰句，留翻好把遮，因為咧就怕突然間落雨嘅啫。係一條直路嘅啫。而家師傅咧翻去你亦都可以睇翻咗條路點行㗎啦。係啦，因為師傅你停翻喺呢邊嘅，所以咧一陣間你喺度睇翻
後邊就係我哋嘅紫荊西堤，即係嗰個牌坊廣場啦。嗱，一路咁樣落翻嚟，咁啊你咪當散下步咁樣行咯。不過你睇下好多鋪頭咧，你有冇發覺咧都寫住黃鋪招租？其實我唔明黃鋪點解要招租呢？黃鋪點解冇人租咧？咁啊，呢條路咧，其實就係當時就係最繁華嘅第一條嘅商業街嚟嘅肇慶，所以睇呢啲真係確實係幾即係幾和，不過相對鋪頭舊啲啊。好啦，咁啊酒店就到啦，咁啊等車停穩，大家再鬆開安全帶下，而家就唔好鬆開住啊。或者你又去翻呢一個位行下，玩到好多位俾你行嘅啦啊！記住，聽日6點半早餐，7點3前2-3分鐘啦，就落翻去1樓。